路一帶咁樣一路帶出去，經過新疆，經過霍爾果茲啊，前段時間嗰個中歐班列啊，仲俾人哋截停咗啊，不過而家通翻啦，好似聽講話通翻啦，咁樣去沿線有經濟有貿易有往來啊，先會發展得比較好咯。而佢而家嘅話，一cut咗嘅話就叫做老死不相往來嘅時候就麻麻地㗎啦，所以咧去雲浮就係處於呢種狀態啊。而家你話佢自己經濟獨立起嚟嘅話，又獨立唔起嚟啊，但係咧你話產業嘅話又比較單一咯，所以咧我有時睇過啲經濟數據，不過佢以前都唔係夠犀利㗎啦。雲浮以前係由肇慶嗰度分出嚟嘅，但係佢分出嚟之餘咧，佢都好大喎。一個雲浮嘅話，雖然我哋話咁差啊咁樣，差極佢個面積比較大，一個雲浮相當於差唔多11個香港嘅面積咁大啊，所以雖然話大家覺得麻麻地差啊，但係咧個面積係好大嘅一個地域，可能人口會稍微少啲。比較出名嘅咧就係嗰個咩黃皮啊，我哋今日冇食黃皮，但係雲浮佢都會有一隻黃皮。之前我哋個主管就係雲浮呢個祖籍嘅戶籍嘅一個人嚟嘅，翻到鄉下跟住過咗呢個暑假之後攞個黃皮，好大粒啊，又大粒又冇核嗰度先得人中意啊，一粒咁樣啊黃皮食落去，跟住咧又核都唔使吐嗰啲啊。佢最出名就係嗰個鬱南嘅無核黃皮啊，好大粒嘅啊。反正中意食黃皮嗰啲人呢，去雲浮嘅話，自然有呢個相應嘅特產。又或者我哋翻到去酒店嘅時候呢，都會睇下附近有涼果店啊。因為雲浮仲有一啲另外嘅特產，就係話涼果都好出名嘅。啊，你附近周邊好多嗰啲涼果鋪、涼果店啊，有啲類似我哋新會之前去33區個街嗰啲，好多嗰啲涼果啊、陳皮啊，或者係去嗰個產地啊，都喺雲浮嗰邊產過嚟嘅。佢自己有呢啲咁啊，超市啊，係啊，已經講到嘅經濟都已經咁麻麻㗎啦，你仲上超市啊？可能呢，去就酒店附近嘅話，有幾間嗰啲街市超市都少㗎啦。有幾間嗰啲叫做乜嘢呢？農家菜啊，農家菜土菜館啊，成嗰啲咁樣。你話超市嘅話，因為我哋去嗰個綠組嗰個位置呢，唔係咁偏市區嘅，市區可能仲會有幾間超市，但係呢，我哋去綠組住嗰個位置唔算話咁市區嘅。但係呢，亦都冇咁偏，因為呢，去綠組啊，嗰個潛力小鎮嘅影響力都仲喺度，所以嚟講呢，佢都會有幾間鋪頭仔喺嗰度嘅。你到時我哋咁早過去嘅話，等一陣翻到去，大家喺房間嗰度手作整理一下，就可以去乜嘢呢？浸嗰個咁嘅湯泉啊，成嚇。因為呢，今晚佢仲有嗰個咩巡遊啊，火神巡遊啊，成嗰啲，你可以有興趣就去睇一睇咯嚇。去到呢個幾點鐘開始係咪啊？係嗰個8點半到9點2個字40分鐘咁樣，火神巡遊表演喺風帆廣場嗰度。風帆廣場呢，可能大家唔算話太熟，但係我哋今晚食咗晚餐之後呢，就會見到㗎啦。因為晚餐嘅餐廳隔離就係風帆廣場，行過去嘅話呢，都要6-7分鐘。但係呢，我今晚嘅話可能會車大家一次過車大家過去，咁翻嚟嘅時候車大家翻嚟。但係呢，如果你嗰個風帆廣場呢，大家既然知道定位啦，就冇可能40個團啊，邊個想去嘅時候又試車一次，邊個想去車一次㗎啦。晚餐呢，我哋就車大家一次熟下。如果過咗晚餐之後呢，我哋嘅酒店去嗰個溫泉區嗰度係有車嘅，只係話今日人多，可能呢嗰個時間係等得耐少少，但係呢，有車咁樣車大家過去嘅。你浸咗溫泉車翻嚟嗰個酒店咁樣咯。行起上嚟呢，熟嘅話行起上嚟呢，就係呢個大概7-8分鐘。唔熟嘅話你咪等佢車咯，嗰度車等一等咁樣，等佢車過嚟呢。車過嚟嘅話可能3分鐘4分鐘就到啦，2分鐘啊。反正呢，到時我哋翻到去嘅話，我都話我哋嘅酒店就係喺嗰個禪域小鎮啊，咩網紅街啊，成嗰啲網紅街可能係隔離嘅啫。反正禪域小鎮去寫咁多文字，棘得間北甩嗰啲啊，都係喺我哋嘅酒店嗰一圈範圍內嘅。翻到去嘅話都可以叫做去參觀，去睇一睇，遊覽一下。